講，你講咩咧？你做 call 嘅時候咧，喂，有啲嘢咧你唔可以忘記嘅喎，一定要記住去做呢樣嘢。而家喺呢個社會上邊咧，我哋係講事實、講數據嘅。咁你又唔好喺度吹牛啊，又吹水啊，話俾佢聽，我哋有個咁樣嘅事實係發生咗。事實裏邊咧，我有啲數字可以俾你演繹得到。你嗰個 call 咧，有啲必然咧會實淨好多。你千祈唔好帶漏嘢喎，因為你現場你唔能夠完全完整咁樣去俾出一個咧好嘅 picture 出嚟嘅時候，咁可能就爭呢樣嘢，佢就唔同你做㗎啦。要放啲長線釣大魚。如果我哋係一個 call 係做得好嘅話，以後好多跟住嚟嘅呢一個生意咧係自動咁樣送上門㗎啦。因為第一次係最重要嗰次，咁你千祈咧就唔好咧就搞到自己咧就係做到好倉促。記住，一個大嘅生意係嚟自一個大嘅意念嘅。如果你能夠說服到佢呢個咁樣大嘅意念，佢係認同咗嘅話咧，你能夠做到個生意就好大㗎啦。如果你求其，你嘥咗個機會咯。所以我哋一定咧係要諗下，如果個係個客人關心嘅係咩嘢，佢最痛愛嘅係咩嘢，而呢樣嘢係有咁大嘅話咧，佢買嘅保險咧又會好大。記住我講咯喎，好，拜拜。擔心冇客見，你擔心揾唔到生意，擔心你自己口才唔好。又或者已經同你自己團隊或者你上司唔夾。如果你係一個想知道有關多啲我哋呢個行業嘅人，或者已經係喺我哋呢個行業裏面做緊嘅，大家好，我係 Francis Chua。我個團隊正係揾一啲出類拔萃嘅人加入，我哋會利用各種唔同嘅電子渠道嘅工具，幫助你建立你自己嘅銷售網絡。我哋都會利用公司多元化嘅電子工具，解決客從何來嘅一個問題。我入行都快45年啦，我係利用呢一個開放、積極同埋協助大家嘅一個精神去領導大家嘅一個能夠令到你成長、升呢、升級同埋達到你自己夢想嘅團隊，正係等緊你。或者你用呢一個電話或者呢個電郵，而家即刻打俾我，等緊你啊！